我又膽粗粗一個人報咗團啦，同堆唔識嘅人去旅行。呢個4000蚊新疆10日團開箱。其實司機一早由烏魯木齊接咗我哋之後呢，呢一日主要都係搭車嘅，不過中途都會有啲景點俾我哋落下車影相啦。然後夜晚就會抵達呢個阿勒泰。因為呢個 trip 主要係北疆啦，所以預咗好多時間都係搭車。不過想講真係每一程嘅風景都好值得睇。呢一日我哋要住喺景區裏面啊，所以我哋淨係帶咗個背囊入嚟就冇拖喼，完全唔知今晚會係住呢度啦，係好似去咗外國嗰啲小屋咁樣咯，勁靚，同埋佢呢度係新起嘅，所以好乾淨。Hello，你叫了很久哎，我聽到了。我們一起休息，對，安靜啲。你在打幹嘛？他知道這裡有東西吃。嚟到和木河，終於開機拍嘢啦！因為嚟咗新疆2日，呢2日都喺度處理緊西藏報團嘅事，因為有少少唔愉快，但係呢一刻我搞掂啦，應該可以開心地玩啦。真係咪字？頭先以為司機哥哥會帶我哋行。這麼多牛屎！呢度我諗起上次去日本嗰個乜嘢？呢個好似大粒板石春路。我想影好多靚相，但係我今日冇帶腳架。哈爾觀景平台，啱啱司機同我講行20分鐘，叫我要過嚟。好得意啊個樓梯！天啊，好靚啊！踩到屎啦！哎，好驚啊！哇，呢度真係好似天堂，係咪啊？白馬雲子。喺度坐，誒，我要去呢個。叮叮叮，出嚟啲。今晚住呢度，今晚住呢間屋，跟住後面係雪山。而家嚟到神仙灣，準備徒步行路去月亮灣，行呢個棧道。其實 shuttle bus 係可以去到每一個景點㗎，但係唔想睇落任何風景，所以呢一站決定行路，奶都奶嘛。一路行一路覺得呢度嘅風景真係好似幅畫咁靚咯。我唔記得計時啊！唔多人行啊呢條路。所以沿路行嘅時候係覺得有啲驚嘅，我係覺得自己行咗入森林咁樣咯，唔知點解硬係覺得會有熊咯，雖然知道冇。仲有1.6公里，這麼漂亮，上到嚟呢度都幾靚。而家要行返落去，忽然間好大太陽。對啊，我以為還沒到。月亮灣。頭先我就係由呢個喀納斯服務中心，跟住去到神仙灣，跟住依家嚟到月亮灣啦。其實佢嘅 shuttle bus 仲有得上，不過我司機話夠㗎啦。今晚住呢度。
今晚我哋又係住景區裏面嘅小木屋，其實我真係覺得呢個 trip 好抵咯，除咗食之外，所有嘢都包晒。佢係木啦，跟住嗰啲窿咧係揾呢啲草實嘅，所以我預咗今晚係會有小動物。呢度就係我出嚟嘅露台，好靚咯。出去食飯，司機話隔離有個村，嗰度有嘢食。村子在哪裡？越行越遠呢，呢邊係仲係起緊嘅。其實佢呢度遲啲熱鬧起嚟，好好玩喎。嗨！哎呀，最近做咩收服咁多貓嘅我？嗨！佢坐咗喺我隔離喎，係咩？係咪啊？地下有好多牛屎。我去呢間咖啡店，因為頭先間餐廳冇嘢食，即係唔啱一個人食咯。嚟呢度最好。我喺露台，不要過嚟哦，唔好過嚟啊，唔好過嚟。你吃吧，你食啦。而家係7點半，都仲係咁光。依家嚟到克拉瑪依，跟住準備出去食飯，諗住食呢個新疆炒米粉。熱到真係暈啊！我行咗1公里，唉，好熱啊！呢一區都冇乜特別好行，所以其實主要係今晚就喺度休息，聽日就早啲出發。租咗個小綿羊返酒店，又係每日坐車嘅環節啊！今日由庫拉瑪依出發，坐咗幾百公里，下到2、3點就到呢度啦。而家嚟到呢個賽里木湖。嚟新疆呢一個賽里木湖係其中一個好期待嘅地方。啊！真係唔識形容啊！真係睇片咯，無憾啊！同埋佢呢度有大西洋最後一滴眼淚稱好咯，真係靚到我連呢度嘅石仔都覺得可以拎返去做手信咯。好多覺得好靚嘅石頭。喺呢個藍天白雲、陽光燦爛嘅地方，有一座冰山、雪山，太濕啦，同埋呢佢條路好污糟，唔想去啦，望下就算。呢個位其實唔係景點嚟嘅，只不過係我哋司機開車途中，我哋發現咗呢個雪山，所以要求落嚟望一望。望完啦，走啦，好想買嘢食。今日其實冇正式食過一餐飯。成條賽里木湖都有90幾公里嘅，然後中途都有好多風景值得落車去睇。想講呢度真係點影都好靚。而家我哋睇天鵝。Hello。
同志，勁靚咯呢度，超大個草地。超後悔冇帶腳架，好可惜啊！我哋今晚住嘅小區，我哋就住呢度啦。住呢度係有個客廳，跟住裏面有個廚房，小廚房啦，但係冇煮食工具嘅。跟住就咁樣啦，洗手盆、廁所、2張床。佢係一個屋企，然後依家係夜晚10點，天仲係咁光。行咗10分鐘左右，好似熱鬧啲。同埋有多啲餐廳，又係食麵，我真係好中意食撈麵。呢個係乾拌嘅牛肉麵。我啱啱見佢啲麵條係即刻拉嘅。晚上11點，獨自回家。到嚟到27座。司機一早到咗嚟接我哋啦。而家嚟到呢個六星街，跟住呢度都係貌似係一個市集同埋比較旺嘅地區。我覺得今次報咗呢個新疆團之後，有好大嘅感受，因為我覺得呢個係真係一個高質嘅純玩團咯。你諗下，我喺西藏行過8國街，行都唔俾行。咁喺度嬲，所以依家我喺呢度咧係有自由活動嘅時間嘅。依家先11點幾，4點先集合嘅，所以咧就打算去搵個雪糕食下先。我就係要食呢間，而家可能太早，好多檔都未開。我今朝起身嘅時候已經發現自己黑咗一度。呢個就係雙拼，其實佢俾錯咗我咯，我係要原味同埋朱古力。跟住喺呢度係有啲可以自己落嘅粒，有啲咩好咧？等個 Oreo 一定係最保守咯。等我食完雪糕出嚟變咗條隊。南翔什麼麵廢紙，好似係呢度特色要食嘅。完全唔知係咩嚟，個阿姐淨係幫手切啲料啦，然後其他醬料啊配菜全部都係自己落咯。我連個量都唔知點控制，是但啦。佢有啲呢啲咩嚟嘅咧，我都唔係好識。跟住頭先就見佢切呢啲，係咪叫糯米腸啊？唔識。跟住佢個麵廢紙咧，就應該係佢呢隻麵咯，一嚿嚿嘅。有啲似我喺西安食嗰啲涼皮，一嚿嚿。試下先。係啊，係涼皮嗰個質地。我唔識食。攞一攞。個麵廢紙我食唔慣咯，但係呢個米腸 OK。好彩冇叫大份。而家真的是暴曬喲，好曬好曬。點咗杯卡華士同埋新疆米粉。佢聞落去係火雞麵嗰陣味咯，食落去係好味。慢慢食，好熱啊！其實我唔想食嘅，但係嚟到又覺得要食下。
太熱啦，真係行唔到街，所以呢，我決定揾間咖啡坐低啦。竹馬西地客喺前面。呢個係我頭先去蛋糕店買嘅牛奶拿破崙，呢個 size 18蚊。買咗個新袋，好靚咧！佢係咁樣嘅，條帶都勁靚，先40幾蚊。我想講每晚嘅酒店都好特別啊！今晚呢間酒店有表演睇啦，有羊仔啦，仲有燒烤晚會。我仲俾司機拖咗出去同佢哋跳舞，好尷尬。後面去一點，後面去一點，後面去一點。哎，行嗎？那個人上去了，兩個都進來，笑死了。那拉提。养蜂女，它那个山也好的，其實。幾步？哎呦！小心別摔倒了。草綠色，一嚟到呢個那拉提景區，跟住呢度有個好綠嘅山，唔知點解我諗起天使特別。我係真係第一次見 ，very green， so green。呢度仲流傳咗呢位養蜂女嘅愛情故事啊！聽司機講，呢度仲有一首好紅嘅歌，就係以佢嘅劇本去寫嘅。超多飛飛，走咗。佢下面呢仲有得去滑草，不過我覺得應該冇滑沙咁好玩。呢個造型我都唔識形容。呢度係有少少燒烤區。今日住呢間都幾靚。歡迎下榻貝吉酒店。嚇死我！跟住就係咁樣啦，簡單2張床，貝吉酒店。但係而家我想講係夜晚10點啦，唔出去食啦，外賣。完美地感到自己曬黑了，真係好黑。我嘅行李，我尋日呢送咗2件大褸俾我嘅司機個女，而家個行李輕咗少少啦。昨天在那個山頂上那個楓葉帶呀。翻到嚟烏魯木齊住呢間飯店，見佢係新開，同埋喺呢個大巴扎附近。就是這樣啦，這麼簡單。但係呢個空間好寬咯，都係100蚊。嚟市區個天黑晒啊，仲諗住出去食呢個肉爪飯。唉，我翻去咯。20分鐘濕撚晒時表，但係唔知帶幾次食。行咗10分鐘左右，過咗嚟呢個南門站附近，去呢個種咖啡。呢個係黃油卡華斯，跟住後面超厚嘅 cream。有啲似不特別。喺庫拉瑪依亦都食過呢間，呢個係雞肉米粉。人哋食嗰啲牛腩開啦，我又翻嚟整杯酸奶啦。呢間真係好好食，20蚊。而家係日頭12點幾嘅烏魯木齊，有少少後悔住咗嚟大巴扎附近。依家準備行返去和田二街食我第一日覺得好好食嘅
肉爪飯啊，所以而家要拖住個行李行好耐啊，行咗20幾分鐘啊。呢度有個新嘅最後一日嘅肉爪飯，點咗杯烤鴨絲。唉，終於都完啦！成個新疆 trip 我係覺得好滿足㗎，由第一日食到勁好食嘅肉爪飯啦，喺呢度 join 咗個唔使4000蚊嘅9日北疆團，有好幾日都住咗好特別嘅木屋仔啦，睇咗好多我以為係天堂咁靚嘅風景，同團嘅團友又好 nice 啦，好照顧我啦，可能有比較有傷害啊。對比西藏中伏團之後，顯得今個 trip 個幸福感高100倍。唉，都係嗰句啦，好彩有繼續延長我嘅旅程。如果唔係，我應該西藏之後就嬲住返屋企。By the way，呢個 trip 仲有一站㗎。